頭先你喺度搞咩？運兵啦，最揾錢嘅生意啦。揾咩兵啊？一產過百萬，過億，可唔可以冚家產晒佢啊？冚家產晒就哇！過1000億。哇！哇！你跌咗幾百萬落地喎！唔緊要啦，嗰啲散紙嚟嘅。佢要幾多個啊？越多越好啦，一包先啦。包啲咩先？出面啲風聲好緊啊！係嘛？OK。喂。Harry，好耐冇見，今批貨點啊？自己有眼睇㗎啦。試先。咦？你隻手好似有啲問題喎。你㗎 OK。OK。今次啲貨 OK，點樣啊？你擺喺度啦。咁樣嘅咩？仲買10送2添。誒，有海關做，走啊！海關，停低！係，唔關我事嘅，你走我。咩嚟㗎？兵咯，而家呢單生意好難做㗎啦，俾次機會啦，好唔好？今朝指示，你喺度做緊乜嘢？我咪喺間咖啡室門口，有條咁嘅女行埋嚟問我路，咪話俾佢聽去邊咯。咁你就係拉我啦。我出去叫人嚟，我嗰時候就問佢話：怎麼說這個白話怎麼說？長啲咪講佢啦。你都唔識呢個，我教你。緊兵喎。我咩運兵啫？都話問路咯。問路同運兵兩回事嚟㗎喎。你講大話！傳召第一證人海關無常。當日我喺碼頭嗰度埋伏咗1個鐘，然之後咧我就捉到呢個第2被告人贓並獲，佢涉嫌犯偷運兵1噸。第2被告認唔認罪啊？超，我成日運㗎啦，有啲咩啫？被告人留意你嘅言辭啊 Objection！ 飲凍檸茶都要加3蚊啦，落冰。我哋唔運冰，你哋邊有凍檸茶飲啊？法官大人，我想傳召污點證人 Pamela。法官大人，呢單嘢唔係我跟開喎。傳召警員格局11。呢單嘢係我跟開嘅，我先係幕後玩家。控辯雙方仲有冇其他嘢補充？冇嘅話，唔好阻住法官食平安包啦。陪審團退庭商議。我哋一致通過，呢個運兵行動失敗，失敗，失敗！死我啦！我炒散嘅啫喎，咁都俾人拉。呢單嘢你識點判嘅咧？格局外嘅格局，呢啲先係真正嘅幕後玩家。冇錯過，呢啲先係格局。我能不期待旅行呢？不知不覺卻發現為三面對三融化的巧克力 K。各位幕後玩家嘅同學們，注意你嘅呼吸，注意你嘅想法，好好享受一下2日1夜嘅旅程。我哋終於嚟到長洲啦！現在這刻
out 3 day， 随心一步下 next day， 咖啡买热情，再多1秒磨按摩乘以3倍，吹疯了你想象，晒到冬。大師焗緊乜？格局11，牛仔骨。你的激烈變換，左搖搖擺的格局11，幕後玩家。讓你等到別停歇，這是歡呼在這夏日路遙日落的光影，為你只需make me feel so good， 正在眼夢着誰的夢，我們的藍色海鮮美玉，現在就可以出發，就睡到月球的太陽，睜下眼目將我喚醒，與他相遇傾訴喃喃自語，那旋律 Don't you know I feel you, cause you 格局歡迎你。繼續歡迎你啊！記住啊，睇填表啊，填表。先生，我想問下咧，邊度地方冰收場啊？你喺加拿大嗰度係咪見到啲都係咁長嘅？兩籃，卡多籃，再整都得啊！哇！哇！你知唔知啊？原來真係咁長㗎！